有好多朋友咧學咗唱歌學咗好多年，但係都唱得唔係咁好，進步唔係好多。咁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哋話落堂嘅時候咧就會翻屋企練歌啊。咁其實咧呢一個就係最大嘅問題啦。佢哋翻屋企練歌就會着咗卡拉 OK 啦，跟住唱啦，跟住佢哋發覺唱嚟唱去都好似差唔多咁樣，好似冇乜進步咁。其實都唔可以賴佢哋嘅。其實最主要嘅原因咧個方法係錯誤嘅，因為咧我哋有個記憶體係好強烈嘅。咁呢個 memory effect 咧就留咗喺你嘅心入邊，好強咁印咗喺你個腦嗰度。每一次你聽到個音樂嘅時候咧，你不其然就會將你舊個方法就會攞翻出嚟。就算你想改都改唔到，因為你一心好難夠三四用咁樣。你要諗下啲歌詞啦，要聽住個 melody 啦，跟住你又要諗嗰個老師之前同你講嗰啲嘢，你要點樣改話你啲氣啊，你嗰啲位置啊，呢啲點樣放，咁你根本係搞唔掂嘅。咁所以其實個練習方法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嘅話呢，我下一次會再同大家 go into detail 講俾大家聽，應該點樣練習先至係會幫到你哋嘅呢？我係飛虎老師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唱歌嘅心得。